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而家咧就係睇下，首先睇下咧第一件事，梗係睇下評審嘅作品先啦。咁但係而家咧好似比較暗喎，現場嘅光，咁所以咧我哋咧就打少少燈落去睇下啦。哇！呢個台灣啊關啦，陶哥啦，呢個係阿湯嘅作品啦，全部都係哇好多啊！小愛老師嘅呢啲係咁當然係我哋嘅神級大師啊，John Chan 啦，呢個即係百看不厭嘅作品。咁仲有不同組別嘅老師啦。好，咁我哋咧過咗先。咁咧呢個係阿仁嘅作品啦。哇！可能好多大家都喺網上見過啦，其實呢隻獅子嗰啲頭髮就真係經典中嘅經典啦。好，咁影下我自己嘅作品啦，我都帶咗2件過嚟嘅。咁同埋阿 Ken 嘅作品啦，我哋香港我哋就有2個都帶咗幾件作品過嚟。咁跟住咧再去咧，蔡老師嘅作品啦。好，跟住就係飛機組㗎啦，呢啲軍事啦，好犀利！呢啲一定要睇現場先得嘅，真係。哇！呢個地台好特別咯。好，跟住咧。呢仍然呢個其實成張台咧都係評審作品嚟嘅，咁呢啲應該就係原型師，即係評原型創作嘅。依控台報告，參賽者373號的名牌遺失。如果在會場有撿到373號名牌的貴賓，麻煩送到一控台。哇！啲真係好精細啊！前面呢個係好精彩嘅。150位嘅抽獎名單。好啦，評審作品大致就係咁多啦。前面來對獎，對到獎之後請到我們一控台這裡。咁我哋咧就準備入去睇下比賽嘅作品啦。